啦，煮嚟煮去唔知煮咩好，我哋今日整紅酒啤梨。咁如果大家有咩其他好意見呢，記得留言話俾我哋聽喎。咁我哋而家睇下紅酒啤梨要咩材料先咯喎。咁我哋材料有梨啦、檸檬啦、橙、紅酒、原糖、八角、丁香、肉桂同埋百里香嘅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將個紅酒啦，就加落去個煲度先。跟住我哋就將呢幾個材料加晒落個紅酒度啦。咁我哋有原糖啦、八角、丁香、肉桂、百里香。咁我哋而家處理生果啦。咁個橙同檸檬我哋已經洗乾淨咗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撳下個檸檬佢。跟住喺上面批少少皮。如果有好多白色嗰啲呢，就刮走埋佢。跟住我哋就放落去個紅酒度啦。跟住我哋切開個檸檬。我哋將個檸檬擠啲汁落去，咁我哋攞個篩接住啲核啊咁樣嗰啲啦。跟住咧就到個橙啦，個橙都一樣啦，我哋批少少個橙皮，又係啦，有白色嗰啲我哋刮走埋佢。跟住我哋又係將個橙皮啦，我哋將個橙皮擺埋落去。跟住我哋又係切開個橙，跟住我哋揸啲汁落去。跟住到梨啦，咁我哋又逐個將佢批皮，跟住去咗個心去。個頂唔好 cut 走佢喎，我哋陣間一陣間要個頂攞住佢咁樣。如果你有專去心嗰啲工具呢，你就用嗰啲啦。咁我哋冇啦，咁我哋就咁撩佢出嚟。我哋將個心去咗之後啦，我哋就可以擺落個紅酒汁度浸住佢先。咁而家個汁啦，佢冇蓋過個成個啤梨啦，我哋加少少水落去。到佢啱啱好浸住晒個啤梨，咁我哋盡量用個窄少少細個啲嘅煲啦，咁樣可以嗰啲汁呢就可以完全蓋過晒啦。如果唔係呢，用好大個煲呢，就淨係浸到少少個梨咁樣，就完全上唔到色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用細火煲佢半個鐘。咁而家過半個鐘啦，佢就煮好啦。咁如果你想熱食呢，而家就食得㗎啦。你可以滗佢出嚟啦，攞住個頂咁樣就可以拎到佢出嚟㗎啦。咁如果你想凍食呢，就攤凍佢，擺佢落雪櫃，雪佢4個鐘，咁樣就可以食得㗎啦。咁如果你想可以配啲雪糕啊一齊食嘅都可以嘅。我哋紅酒啤梨就大功告成啦。咁我哋呢個呢，因為佢入面用咗好多嗰啲生果啦，同埋唔同嘅紅酒啊，生果個甜度都會有分別嘅。咁可能有啲太酸啊，有啲太甜啊咁樣。所以呢，你食之前呢，即係煲好嗰陣時呢，試一試個味先。如果你覺得太酸啊，或者唔夠甜呢，你可以加多啲少少蜜糖啦，或者加多少少糖嘅，咁樣調到你最中意嗰個甜度，咁樣就可以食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影片啦！我哋逢星期1、3、5都會有新嘅影片 upload 嘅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 channel 咧，記得撳 subscribe 隔離有啷啷嘅，撳埋個啷，咁我哋有新嘅影片就會通知大家噶啦。如果大家有咩意見，記得留言話俾我哋聽喎。咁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試下佢先。
好香啊，佢好多種唔同味嘅咁樣喺個口度爆咗出嚟。